即係我呢個內圈啦，即係好簡單，一打嘅係嘛？鎖落呢個圈手啦，再打嘅係嘛？一退係嘛？呢度退，咁呢啲就係圈手啦。好啦，圈護手啦，好簡單，護手嚟嘅，即係嗱，我唔喐乜小龍頭係嘛？因為好簡單，小龍頭就一個好簡單嘅動作就話，因為點解咧？小龍頭咧係一個女仔企喺度唔喐嘅，基本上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係捉緊個 core， 呢個 core 叫 core part， 捉個 core。然之後我點樣移動咧？就係、一個 move， 我全部咧，我冇嗰隻腳係冇喐到嘅，即係譬如一打過嚟嘅，就咁樣打過嚟嘅，咁啊彈咗。但係我馬冇轉過嘅喎，我做乜嘢都得嘅喎。咁呢個就小龍頭，因為小龍頭咧係打埋身嘅功夫，打埋身啊，全部。小龍頭咧基本上咧，呢幾下咧，響詠春嚟講咧就係一個 jaw lock， 即係英文啦，關節技。譬如一打就係呢啲關節技，啊，關節技。譬如呢啲，即係我哋有呢個手啦，一打過嚟嘅，咪咯。即係小龍頭嘅動作，好簡單啦。嗰小龍頭咧就係好簡單，因為點解小龍頭咧就係一個咧，我係女仔，突然間打嚟，我點樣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避免。好啦，去到尋橋咧就唔同啦。尋橋咧就咧，我係有距離，唔同嘅距離，開始用腳，開始去控制，開始打。譬如一打過嚟嘅。小龍頭咧就用圈手，尋橋我就用伏手，因為伏手咧一伏手去斷拳，一打過嚟嘅，一去根本就唔需要咩嘅，因為點解？沉係沉落去嘅，點解啊嘛？沉落去啊嘛，就唔係尋找嘅尋，係將你嘅條馬係控制。所以好講馬步啦，亦都咧喺尋橋嗰度咧係好到用到腳啦，咩一打過嚟嘅，用到腳啦。嗱，呢個叫月影腳，佢係彎嘅，踢過去嘅，我唔係直嘅，咁樣兜過去嘅。好啦，亦都去到打過嚟嘅 side kick 啦，即係叫側環踢啦，亦都咧打過嚟嘅踩啦，即係呢啲係尋橋入邊嘅動作，或者尋橋咧。我要做一個抗操性嘅嘢，一打過嚟嘅彈手啦，打啊！咁呢個就係尋橋啦。好啦，講完尋橋啦，就去到咧標指啦。標指咧就係不長不短嘅。點解不長不短咧？標指係專門咧係一個敗勢咧去打嘅。咁譬如標指入邊咧，最常見咧就所講嘅寸勁啦。因為譬如一打過嚟嘅，嗱呢個寸勁打落去，再響好短打到去，然之後一下兩下，所以標指咧其實就唔係做戲嗰啲咁樣標嘅，係好短。譬如一打過嚟，好短打呢啲所謂嘅 pressure point， 即係穴位啦。啊，譬如一打過嚟嘅，係嘛？即係叫做標指啦。咁標指咧，亦都尋橋嗰腳咧。係中上路或者下路，標指嘅腳咧係埋身，你睇唔到嘅，埋身你睇唔到嘅呢啲啊，鎖腳啊、掃腳啊，譬如呢啲腳啊、呢啲腳係埋身你睇唔到嘅腳，即係話一打埋嚟，係嘛？即係埋身嘅腳，即係佢一埋入咗。咁我咪呢度去咯，啱嘛？咁去咗，我可以踢佢啦，係咪啦？咁呢啲就係標指入邊咧，所謂叫不長不短啦。同埋標指咧，因為呢度其實標指佢一打過嚟咧，我走係走得好貼嘅，去打。咁就呢個就標指啦。咁基本上咧，詠春就係小念頭尋條標指，去到就冇人裝啦。
6點半棍就係練力嘅，即係練腕力啊打嘅。去到8斬刀咧，基本上咧就係話咧，將套3套拳入邊嘅嘢變為刀法，步法變為刀法。咁呢個就基本上咧就係、我哋嘅詠春嘅特色。咁啊，咁就今日係咁樣樣啦。咁唔知有咩問題咧？大家？